過去有少少路唔係好穩，我都扶穩啲先。先同我哋先。佢琴日講嚟晏晝嗰餐係食燒鵝嚟。佢冇講食燒鵝，食鵝。食燒鵝，琴日中午係食燒鵝，跟住同大隻蟹。今日咧就係食鵝王。今日中午就係鵝王啊！係中午就鵝王。鵝王。聽日中午咧就食嗰個下家餸。今晚咧？今晚又係冇錯。即係琴晚嗰啲。又唔一樣，琴晚主要食蒸嘅。琴晚基本上所有嘅餸咧都係蒸嘅。今晚咧就食係炸嘅。冇，唔食咁熱氣嘅。啲餸係蒸嘅乜？喺琴晚全部係蒸嘅。基本上啊，好似冇話嗰啲肉啊，嗰啲咩啊？蒸雞、蒸魚。蒸雞、水蒸雞係蒸㗎嘛，魚係蒸嘅，跟住仲有嗰啲粉絲肉又係蒸嘅嚟嘅。唔係蒸蛋喎，炒蛋喎，佢苦瓜炒蛋。就係除咗兩，所以話基本上嚇，我冇話照顧我話全部，但係好似3個餸唔係蒸嘅。我記得琴日好似3個餸唔係蒸嘅。今晚咧就係食普通嘅客家菜，聽日咧就係食嗰個即係嗰個有少少嗰個餃子嚇。梅菜扣有嗰個蒸肉餅啊嘛，梅菜蒸肉餅啊嘛，琴日係咪先？係喎。40分鐘，我而家睇啲先啊，睇啲路況點樣先。早上睇嘅時候咧就40分鐘，而家我睇啲先啊。係而家7個字，而家開始計7個字。30分鐘。係啦。係同大家講嗰先。而家。各位。各位，剛剛就試驗我哋嗰個鵝王啊，仲問個鵝入味啊？入味都夠夠腍腍係嘛？因為琴日嘅燒鵝咧，同今日嘅，因為我哋嚟到國內呢邊咧，特別我哋永安假期嗰啲無論鵝啊雞啊，都係材選材咧係選啲老雞同老鵝嘅，因為呢邊咧。養嘅時間越早咧，就比較越有嗰個嚼頭仲咧，就越有營養，而且食起身咧就特別煲湯啊，或者做其他咧，就係越早就越好嘅。喺呢邊就唔係話好似大家喺香港食開嗰啲，就可能比較選嫩嗰啲，嫩嗰啲咧食起身咧咬起身咧比較容易入口。呢邊國內邊咧特別啊，唔好講國內咧，講廣東嚇，廣東都係中意食老身少少嘅。好似大家如果去到潮汕嗰邊啊，食嗰啲獅頭鵝啊。多數都係越嗰個年份越老越貴嘅。講起獅頭鵝，我哋剛剛食嘅嗰種咧，就係我哋廣東嘅黑中鵝，清遠呢邊黑中鵝，即係平嗰個頭咧有啲黑白相間嗰個，有少少灰白啊嗰種，灰白相間嗰種啊，即係大家平時見開嗰種咧，喺廣東呢邊嘅。潮汕嗰邊咧，個特產叫獅頭鵝。獅頭鵝個鵝身啊，即係鵝頸開始，鵝頸至鵝頭嗰部分咧，佔咗嗰隻鵝嘅價值咧90%價值㗎啦，90%價值。一般比較嫩少少個鵝啊，潮汕嗰邊嫩少少個鵝咧，嗰個鵝頭同鵝頸咧就900蚊，1年左右嘅，越老嘅價錢越貴嘅，佢嗰度一樣嘅。就係養嘅時間越耐，嗰個價錢越貴，所以咧我哋選材呢方面咧都係比較勞身少少，所以大家如果燒鵝嗰度咧食起身咧，可能嗰個唔似我哋燜嗰啲咧係經過細火慢慢咁燜咧，所以咧食起身咧就比較重啲，即係腍啲嚇。嗰個燒鵝咧就食起身咧就比較韌啲，有嚼頭啲，係咁樣嘅。咁我而家繼續講起鵝啦，我哋而家講嗰個，我而家去過霧子峰。首先講我哋洗手間先，呢個比較重要啊。霧子峰基本上每一個站點都有洗手間，所以個洗手間比較充足。好似我哋入門嗰度喺大門口嗰度又有洗手間嘅，大家去到第一個站點，無論嗰個嶺南
小狗寨啊，或者嗰個大小風鳴啊，都有嗰個洗手間嘅。咁去到最盡頭嗰個觀光車終點咧，嗰度又有嘅，跟住去到黃金大道嗰度有㗎嚇。洗手間嗰度比較方便啲，反正佢嗰度咧就係一條路上落嘅啫。咁講起咁咧，就講起坐車啦。我個人建議嚇，我哋由下到上咁睇，我哋個人建議大家如果中意遊船嘅話，可以喺嗰個小狗寨嗰度落車又得，喺嗰個十萬鋪子嗰度落車又得。我建議如果真係落車嘅話，喺小狗寨嗰度落車比較好啲，因為個湖比較大少少，嗰度個湖景啊，佢兩個地方咧最主要睇湖景水啊，睇水有山睇水啊嘛。咁如果大家睇業嘅話，人睇業嘅話就去到大小風鳴。如果冇興趣坐船嘅話，就去到大小風鳴嗰度。小風鳴，大家先喺小風鳴落車。係小方明方咧，就將你有個古靚膠佛小方嗰個方嚇，小方個方係嗰個方小方明。咁大家喺嗰度落車之後，如果大家覺得好少少嘅，可以行過大風明都 OK 嘅。隔離大概行嘅話，行10零分鐘都到，差唔多啦，當10分鐘左右。當係應該唔使10分鐘嘅，已經係幾分鐘左右，5分鐘左右已經到啦。去行過隔離有大風平嘅，咁我哋嘅跟住咧，大家再參觀完大小風平，再坐嗰個接駁車上到接駁車終點站，落車之後大概仲行400-500米，當行10零分鐘咁上下，得一條路啫，向山上行，跟住就行到黃金大道啦。嗰個黃金大道而家嗰啲銀行業咧，嗰個黃嘅情況咧。而家咧仲係比較青春啲嘅，比較青春啲啊，仲係未慢慢咁步入緊老年期，所以咧佢青春啲成熟期，唔好意思講錯咗，成熟期啊，老年嘅謝晒啦。我成熟期係慢慢咁步入成熟，大家去到剛才我有同隔離嗰位師姐研究咗一下。而家去到嗰邊應該都係青春期嘅佔大部分，但係咧，其實嗰度咧，大家就算佢都比較青春嘅話，即係好綠色一片，企喺路中間嗰度影個相咧，一樣好靚嘅，喺嗰個黃金大道嗰度。你會跟住我哋去嘅？我會一站一站。一站都得。我唔知我碰唔到，即係好似琴日喺嗰個東華寺嘅上，我都有上去，但係咧我就靠後嘅，我就收尾嘅。所以要等大家坐晒電瓶車上晒去之後，我先至我個人咧，我計劃咧就先去大小風鳴先，我就會先去小風鳴先。咁大家去到自由活動嘅嚇，去到自由活動嘅就唔一定話跟我嘅嚇，大家可以先去黃金大道，再咁喺上邊行翻嚟又得，大家中意嘅。咁行完嗰個黃金大道之後，大家嗰啲路斜唔斜㗎？斜唔斜都唔緊要啊，反正坐電瓶車，除咗大小風鳴你咯。大小方面都行下路，去黃金大道都行下路，其他地方你唔好行路啊！嗰度比較行嘅啫，唔會話好難。即係公路咯。公路。一車道咁上下，一車道我唔建議行啊。停先嚇，冇車坐嘅就行，我唔建議行啊。係，咁大家仲再入少少，去嗰個黃金大道之後再入少少咧，仲有一個叫嗰個龍溪谷。龍溪谷入邊係有乜嘢咧？其實佢嗰時候講就話講咧就係有啲梅花鹿同嗰啲松鼠啲咁嘅嘢嘅，但係大家入去基本上見唔到嘅。所以話唔使行入去啦。其實喺黃金大道嗰度參觀完都已經行上到，唔使行入去嘅。入邊啲景色就冇黃金大道咁靚。如果入邊啲景色下邊大小方平仲靚過，所以我唔係咁建議行入去。而且嗰啲全部松鼠咧係野生嘅，因為野生有時候你一個唔覺意俾人整一嘢。就好麻煩㗎，真係呢個整嘅嘢，你屬於野生嘅整嘅嘢要打嗰啲嗰啲狗，我哋呢邊叫狗針，係叫狗針嘅瘋狗症嗰啲咁嘅，防止瘋狗症嘅，要打狗針嘅，要打好似3針，唔知定3針啦，我唔係好記得啦，因為我未打過嚇，我比較因為一般啲狗。大隻嘅，我見到大隻啲狗咧，我就避開佢嘅；細隻嘅我一腳踢。講笑，細隻嘅一般過嚟唔使理嘅，大隻嘅，咁樣翻落嚟嘅時候，大家而家講翻落嚟嘅時候，
我而家約時間，我而家就可以約時間啦。我哋4點鐘喺大門口集合，4點鐘我哋準備上車。換句話講，大家如果喺4點鐘嘅陽光最靚嘅時候，但係嗰時候陽光上唔緊要㗎，你要坐車啫嘛。係啊，你我哋喺門口回程㗎啦， 4點鐘回程嘅，我哋翻到差唔多2個鐘頭嘅。我哋要翻酒店㗎，好唔好？我哋要翻酒店㗎。4點至6點，我哋喺車上啲時間，佢太陽暗晒都唔關我哋事啊。你話係咪先？你太陽曬嘅話，我哋叫黃師傅開大啲空調。我哋4點鐘翻到落來，即係4點鐘要喺大門口度。換句話講，大家3點半要喺上邊開始翻落來。我哋去到1點鐘啫，時間好充足嘅。冇話冇乜時間，時間好充足㗎，同你講。充足啊！你個光線影相唔靚啊，而家個光線仲話唔靚嘅，散得滯啊！咁猛嘅太陽。頂流晒落嚟塊面哦，嗰個時間我同你講，我哋嗰個時間都夠㗎啦，因為咧，我哋去到山上嗰個陽光咧，又冇呢度咁猛嘅，因為有少少散開嘅，你大家明白啊？而且咧，嗰度有啲有啲樹遮嘅。遮嘅，因為我哋係大概預咗6點鐘翻到酒店啊嘛，所以我哋4點鐘集合時間係差唔多嘅。我哋已經預咗成大概3個鐘頭時間，因為喺嗰度參觀咧，嗰個帽子峰咧一般係2個半鐘頭嘅，少嘅就2個鐘頭，我就預咗3個鐘頭啦。4點鐘到門口，大家如果其實咧上到去嗰個時間咧，一般咧而家我哋去到嗰電瓶車咧，人比較少啲嘅。係，我先講嗰集嘅時間，嗱，我再講一次嚇。4點鐘要喺大門口集合，跟住咧到時咧後面啲嘢大家唔使理先，我搞掂佢。咁樣嘅話，大家3點半要喺上面嗰黃金大道都落來。係，黃金大道嗰度要開始落來㗎啦。因為落來嘅時間點解要咁早咧？因為呢邊嘅電瓶車咧，呢邊嘅電瓶車比較犀利啲嘅，因為比較唔係咁好講嘢嘅。佢要咩啊？要喺下邊有人坐電瓶車上山，先至有接駁車上山嘅。如果萬一喺山腳冇人坐車上山，你喺山上等1個鐘頭，都冇車接大家落嚟嘅。真係要改善下咯，你多人上去。呢度冇得改善嘅，佢個景點就係咁樣。我哋投訴講好多次，佢屬於半私營半國營嘅，所以所以話我哋都唔敢同佢大聲啲講嘢，知唔知啊？因為如果我哋一個可以得罪咗佢咧，佢萬一佢有幾個客佢都唔上，佢喺等滿車咁就死啦。所以我哋唔敢咁大聲同佢講嘢嘅，知唔知啊？呢個大家體諒下，因為佢個景區嘅管理就係咁樣，而呢邊咧比較因為接近江西嘅，所以佢呢邊管理咧比較私人化少少，所以即係隨心所欲。講白咗就比較隨心所欲嘅。所以話我有乜嘢我一定要提前交代下大家要注意嘅嚇，呢個景區管理問題嘅。呢個帽子峰呢度，所以大家提前半個鐘，多數咧提前半個鐘頭都冇咩問題㗎。多數情況當然啦，我剛才講嗰啲係比較極端少少嘅。一般情況下佢冇咁極端㗎，一般情況下冇咁極端嘅。一般今日係冇錯，今日假期仲好少，最多係所以多數情況下咧，大概最多咧就等10零分鐘咁上下咧，佢都有車慢慢咁接大家落嚟㗎啦。呢個講，而且呢個講完嗰啲上落問題啦嚇，3點半喺黃金大道開始行翻落來，我哋大門口4點鐘集合，大家記啊！3點半喺上面落來，4點喺門口啊！3點半上面，4點喺門口，呢個記住呢2個時間得啦。咁講門飛啦，我哋入去參觀嗰個帽子峰咧，係需要買門飛嘅，大門口要1次嗰個門票，觀光車要1次門飛嘅，所以嗰時候咧，大家落車之後就大家可以喺門口度影下相，等我先，我去買門飛先。大家買完門飛之後，我係就排住隊，我哋係個團體票嘅，就一齊入到大門口先，再跟我去嗰個觀光車嘅車飛係1人1張，
一人一張，我到時咧會派俾大家嘅，一人一張。大家如果唔見咗唔緊要，重新買得啦。如果跌咗唔緊要，重新買一張得啦。買一張咧要自費啊！自費買一張，呢個開錢錢解決就好似50蚊一張咁上下係嘛？哦，係冇錯，我哋嘅係包係無限次嘅，無限次上落車嘅觀光車，只要你嗰張飛喺手得。如果坐船嗰啲咧，坐船定自費？即係要另外再係坐船就自費，我哋就係包門飛，我哋包咗門飛觀光車啊！坐咩啊？坐船要去到睇佢個價錢，佢嗰個價錢咧睇時節唔同而變嘅，放東係一般就30零蚊左右。幾多分鐘啊？坐幾多分鐘我未坐過，我就唔知喎。一般就係15至半個鐘頭，15分鐘至半個鐘頭。因為我多數都係帶係直接上嗰個大小風亭嘅，嗰邊坐船嗰度大家睇啲時間啦。一般唔會坐太耐，佢有啲咧，佢有種咧就坐船嘅，有種咧自己撐嘅，撐嗰種咧就1個鐘頭幾多錢要計，嗰種撐就好似大概應該60蚊一個鐘咁上下。大家到時睇一睇，而家呢邊咧佢明碼標價㗎，佢會寫咗喺度嘅嗰個價錢。係啦。如果坐船個上船點係邊個位置啊？就喺嗰個小九寨同嗰個18步子嗰兩個站點嗰度。即係唔係唔係小風亭但係小風亭咧係同黃金大道咧係睇嗰個樹嘅係啦，分開嘅。大家去到喺個門口大概會睇到嗰個導覽圖嘅，大家到時咧影呢個相都 OK 㗎。咁講完呢個啦，跟住咧我哋講嗰個香港啦。上山係唔可以帶火種嘅，我睇咧我哋團友都好似唔需要呼吸新鮮空氣啊，呢個就最好啦。咁講下，如果叫啲其他人咁，你大家唔使理佢，又唔好話指責佢啊啲咁嘅嘢，費事人氣口薄嚇。佢哋先，反正自然有工作人員同佢講啦，我哋唔使理佢，好冇？